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 Leo，歡迎翻嚟誠實試車系列。嗱，今日咧係2026年6月啦。我相信香港嘅電動車嘅高潮就已經喺今年嘅3月，即係隨住一換一計劃嘅正式完結咧，就已經高潮完咗㗎啦。如果今年有想買電動車嘅朋友咧，應該大部分都喺今年3月趕住去訂車，跟住咧4、5、6月而家咧基本上都係處於一個等交車啦、啱交咗車啦嘅狀況啦。咁所以咧，成個香港嘅電動車市場咧喺3月之後，即係4、5、6月期間咧，其實就基本上好靜嘅，純電動車嚟講。我印象中出嘅新車款有2部，第一部咧就係 Tesla 嘅 Model YL， 就喺一換一計劃最後嗰幾日有消息，然之後咧終於有啦，就但係趕唔到嗰個稅務寬減，所以咧就賣到成50萬啦，49萬幾，之後咧就冇電動車嘅消息啦，直至今日咁就有車可以再出，亦都可以借俾我試啦，就係 MG4 嘅 Urban。好快咁睇一睇外觀先啦。首先咧，第一樣嘢要同大家講嘅，呢架車雖然個名叫 MG4， 但係佢同我哋早2年試嗰架 MG4 係完全唔關事嘅，兩部車嚟嘅。呢一架叫做 MG4 Urban， 嗰架繼續係叫 MG4， 而且咧嗰架即所謂舊版嗰架 MG4 咧係冇停產到㗎。呢架 Urban 並不是佢嘅下一代版本嚟㗎。MG4 係會繼續出㗎，咁所以咧你就當即上汽唔知或者 MG 唔知抽咗邊條筋，佢就總之出咗2架車，然之後咧2架車都叫做 MG4， 因為呢架車其實成個底盤啊、個頭尾區啊，所有嘢都同本身個 MG4 係唔同嘅。呢架車係一架頭轆車嚟嘅，以前嗰架 MG4 係一架尾轆車嚟嘅。咁所以係兩回事嚟㗎，唔知點解啊？有個咁嘅命名，咁所以咧成架車你個感覺咧就係望埋去同舊 MG4 比，之前嗰 MG4 咧其實佢係比較惡啲啦，所有嘅 shape 都係尖啲啦。咁呢一架咧係相對偏圓潤嘅，你見到。咁譬如MG4 之前有 Signature 嗰個頭冚咧，呢度有條坑嘅，咁呢個係冇咗啦。MG4 嗰個頭燈咧係好尖好惡㗎嘛，呢個咧相對圓潤啲嘅。我自己嘅感覺有少少似舊版 Model 3啦，或者咧都係上汽嘅，就係IM5、IM6 嗰個頭燈個造型比較接近啲嘅，相對圓潤一啲。其實成架車咧望埋去係偏高身少少，但係咧佢又未去到 SUV 嗰個地步嘅。然之後咧，成架車嘅感覺都係偏圓潤一啲。去到個尾呢度咧，就好 MG 啦。因為咧，我唔知大家記唔記得 MG 之前嗰部 Cyberstar 咧，即係有個位係我自己都覺得好奇怪嘅，就係咧佢嗰個箭嘴燈啊，係啦，之前係咁樣向橫箭嘴噶嘛，跟住但係佢又唔係指揮燈嚟，佢係 brake 燈嚟。咁咧，其實佢 suppose 係一個即係 MG， 因為係英國品牌啦，叫做傳統品牌咧，其實佢係想用翻啲類似米字旗嘅 design 嘅。咁但係上次 Cyberstar 嘅時候就變咗咁樣打橫指出嚟，就有啲怪。今次仍然保留一個類似嘅 design， 但係咧好似好咗啦，佢個箭嘴咧係斜向上嘅，咁就冇咁奇怪，亦都望落去其實嘅 OK。不過咧後面望埋去咧就即正常咯，一個類似 Golf 或者類似，其實我最近揸緊架日產嗰個 Leaf 啊，個感覺係有啲似嘅，即係成架車個 size 上啊，同架 Leaf 都係好接近，但係咧因為佢擠晒啲所有啲機器嘢喺前面咧，變咗佢成個車個內籠空間係大嘅。咁呢個我哋上到車一陣間再講。我哋由司機位開始講起。首先呢架車匙係咁嘅，有 keyless entry， 咁埋到嚟咧就撳門柄呢個掣，可以直接開門上車。上車坐低之前咧，亦都講一講啲用料啦。你會見到咧，整體無論係配色啊，個感覺上咧唔錯嘅感覺。然之後咧，呢啲
唔太掂到嘅位，呢啲唔太掂到嘅位咧，硬膠嚟嘅。咁但係咧，佢啲你會掂到摸到嘅位，譬如話即係手枕呢個位啦，又或者呢啲地方咧，其實佢都有包皮嘅。咁留意翻所有我有講包皮嘅地方，都係人造皮，即係芒果皮。好啦，上車，車門個感覺好正常，好正路，係啦，冇乜特別古怪嗰啲咩奇怪開門掣啊，一樣係實體拉柄開門，有齊4個電窗，係啦，咁然之後咧，中間好一貫嘅 MG， 係啦，個軚盤完全一模一樣，上高呢個細 mon 一模一樣，但係咧有啲唔同咗嘅地方就係呢個 mon 比起以往嘅可能ZS 啊或者係 MG4 啊明顯又大咗、清咗、反應快咗好多。呢個 mon 係我覺得非常唔錯嘅。咁然之後咧，中間有手機無線叉電。佢呢個無線叉電話有個風扇喺後面嘅，咁所以就係啦。跟住咧，冷氣嗰個調校個位，我覺得幾唔錯，即係佢細細地，即係跟呢度都係細細地，但係佢可以校晒左右開關咁樣，幾唔錯。好啦，然之後出風啊嗰啲咧，亦都有個實體掣喺度校嘅。咁所以咧，整體我覺得唔錯，不過不失。我唔會特別去話佢唔好。咁一切合格正常咯，係啦。咁咧佢有講嘅呢架車嗰個即係儲物空間特多啦。你話係咪真係多到咩咁咧？我諗佢數得好細，即係一格仔都叫有個儲物空間，有30個儲物空間，something like that。咁但係咧，總之我覺得其實側跟就冇乜特別嘅，即係總之4道門都有個呢啲擺水樽嘅位，中間咧多咗呢一個比較明顯嘅大啲嘅兜，下低馬鞍位啦，跟住咧呢度亦都有個係啦，但係咧呢個我覺得爭少少嘅地方就係佢係會跌翻落嚟嘅，即係你開盡啦，佢唔會卡住喺呢度嘅，你放手咧佢會一下咁樣跌翻落嚟。係啦，咁呢個啦，中間有個比較大嘅空間啦，跟住後排一陣間再睇啦。以呢個價位嘅車嚟講咧，有電嘅天幕，唔錯。講到呢架車嘅無線連接方面啦，佢係支援無線嘅 CarPlay 同埋 Android Auto 嘅，同以往嘅 MG 需要插線 CarPlay 咧有啲唔同，有好有唔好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就趁佢有 CarPlay 嘅時候咧，就順便同大家介紹下啦。因為 EVBoy 我終於捨得幫佢做個 app 啦，咁所以咧大家可以直接喺 App Store 嗰度 download EVBoy 嘅手機 app， 同時咧亦都支援 CarPlay 嘅，咁所以咧你可以喺個車入邊直接篤開，咁咧就可以 show 到附近有啲咩充電站，有冇位，收幾錢，叉得幾快，而且咧可以睇完詳情之後咧，直接導航去你要去嘅充電站嘅。咁大家歡迎下載試下。同大家睇下呢個車個尾籠啦。首先咧就係尾箱係手動嘅。呢個同英國版有啲唔同，英國版係電尾箱嚟嘅。咁但係香港版咧似乎就係手動。我懶得擺書包啊今日，所以咧將我個板袋擠咗落嚟。咁你見到基本上都係一個算係接近平嘅狀態啦。咁亦都我成個長板袋咧係擠得晒嘅。如果冚埋嗰邊可以擠夠2個啦。但係咧，我覺得個特色都唔係喺呢度。呢個咧攞出嚟先。呢個車有一個比較大嘅特色喺個尾籠嗰度，就係咧打開呢個位其實係超級深嘅。你見到呢個空間咧，其實可以擠到一個hand carry 嘅喼落去，應該完全冇問題嘅。咁如果你用得着咁樣擺 OK 啦，亦都同好多車一樣啦。呢塊板咧係可以將佢直接攝落下一層。咁呢個空間咧就會大好多啦。繼續講埋啲不過不失，但係應該有嘅嘢，就係咧2張前排嘅凳咧都係電凳嚟嘅。跟住咧可以開始有啲位讚下佢啦。上嚟，首先座椅通風係啦。
咁係有嘅。咁一陣間再同大家講架車預期售價啦。但係咧呢個價位有天幕，有座椅通風，基本上除咗尾冚唔係電嘅之外咧，都俾得好齊啦。咁呢個係值得一讚嘅。總之設備上呢架車係相當齊全。前排仲有兩個 USB 同埋一個點煙器。好啦，後排環境坐落去嘅第一個感覺咧係闊落大。我前面個凳都比較褪得後㗎啦。咁但係咧，你見到其實成個空間感係大嘅。我呢度前面都係要嗰句啦，我175啦。空間係仲有好多啦，而且咧腳係攝到落去啦。所以咧，當我閂門真係當自己一個乘客咁坐車嘅時候咧，其實呢個位係好闊落嘅，係啦。嗱，如果我 hea 坐，頭頂有咁多位，係啦。如果我坐直晒嘅話，頭頂都仲有咁多位，咁所以 OK 嘅。好啦，繼續睇後面呢度。中間係冇杯架反落嚟，或者冇嗰個叫接手柄扶手位反落嚟啦，但係可以扣到 ISOFIX 啦。然之後咧，中間下低呢個位有 USB， 有出風口，有多個位擺嘢，係啦。咁然之後就後排冇乜特別，最特別嘅地方就係整體真係闊落，坐得個姿勢都算係幾 upright 幾舒服，即係你唔會話我一定要咁樣成個人跣落嚟啊，又一定要咁樣夾死晒成個人坐到好直，唔係嘅，係一個相對好舒適嘅狀態，已經坐得好舒服好闊落嘅。咁呢個值得一讚。跟住同大家講下關於呢架車叉電相關嘅嘢。嗱，先講 spec 上高寫嘅 spec 話呢架車最高支援中叉7個 kW， 快叉150 kW。實際咧，我覺得有少少奇怪，所以同大家講一講。第一就係呢架車實際，因為我呢度咧後面有一部22 kW 嘅中叉機，每一架車嚟到咧聲稱叉得幾快咧，一插落去就好清楚。實際上插咗落去呢架車嗰度，我係攞緊10個 kW 嘅，咁即係話超過咗佢 spec 寫嘅7 kW。如果7 kW 嘅話咧，通常係講緊單上 32M 嘅中叉機。但係呢架車咧應該實際上係支援到3上11 kW 嘅充電。咁呢個 spec 冇寫嘅，實際出貨版係咪咁咧？唔清楚，但係起碼我試呢架車咧係支援3上11 kW 充電，呢個第一樣嘢。第二樣嘢就喺快叉上咧，呢架車嘅快叉連接性係有少少偏慢，同埋有少少偏會斷線。會發生咩事咧？就係第一次插槍，歐標槍都好啦，插咗落去嘅時候咧，其實佢有機會架車係會唔俾反應，然之後咧會停咗之後咧，你咩都唔使做，掹咗佢出嚟，短時間內插翻落去，即刻又插到電㗎啦。咁呢個相信係個車個充電電腦嘅問題嚟嘅。咁但係暫時我唔覺得有好大影響，因為咧基本上插一次插唔到咧，插第二次一定係插到電嘅。咁所以我覺得問題唔算好大。我啱啱咧揸咗一轉翻嚟，因為出面落大雨，咁所以就翻嚟先至再同大家講而家呢個駕駛感受啦。揸完㗎啦。整體上嚟講，有兩件事，我覺得駕駛感我係需要講一講嘅。第一，個坐姿，呢個車咧其實個車身唔算好高嘅，其實真係同架Nissan Leaf 或者 Golf 差不多，唔係爭太遠。但係咧，唔知點解坐咗上車之後咧，我覺得我坐得好高。咁咧，理論上咧，佢已經係 CTB 嘅底盤，即係話其實佢啲電咧唔會浪到你個人好高嘅，佢應該喺晒個底盤嗰度堆好晒。咁望下邊度咁高咧，其實就係張凳高嘅啫。咁所以我會覺得大家盡量較低啲張凳咧，你個人會揸得舒服好多。因為你坐得太高咧，其實我頭先有少少呢種搖頭晃腦嘅情況出現。但係當我個人坐到大概呢個位度咧，其實我突然間覺得我揸得好舒服嘅。咁所以呢個第一件事啦。第二咧就係佢個避震個調校係偏腍嘅。咁所以對於一啲路面嘅凹凸咧，佢一碌過去嗰下累得 OK， 但係個有少少餘震咯，係咯，即係
唔算好舒服，但係合格有餘嘅。應該話喺同佢呢個價位或者比佢貴少少嘅，其實基本上都係有少少咁嘅狀態，所以我覺得正常。咁呢個就係即係整體駕駛上啦。架車係相對好平，前段加速非常有力。無論你揀乜嘢模式都好，就哪怕你舒適都好啦。其實佢個前段都係好有力嘅，但係呢，中段係會腳軟嘅。我唔講揸幾快啦，但係喺一啲即係上斜啊，突然間想加速啊、高速公路啊之類，你要維持一個高速而且一路繼續加速呢，其實係相對唔係好夠力。大概去到某一個水平呢，你再踩佢都唔去噶啦。咁我唔講幾多啦。咁但係呢，日常喺香港合法範圍內呢，佢係絕對足夠有餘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即係可能大家可以留意下啦。然之後呢，佢嘅行車嘅 setting 啦，有幾級嘅 regen 同埋有幾個駕駛模式。佢有駕駛模式有舒適、標準、運動、自定。咁啊，仲有個雪地又唔講啦。咁基本上呢，我覺得個分別唔算好大，唯獨是就係舒適嗰個電門個反應會遲少少，但係唔係爭太多。標準同運動呢，如果我自己日常呢，我會比較傾向運動多啲嘅，因為佢個電門個反應會快啲。但係呢，有另一個問題呢，就係佢個軚盤呢，其實係有啲點講呢？個重量係假嘅，係啦，即係你係同個電機搏鬥緊，就冇乜太感嘅。但係你話係咪好輕呢？未至於好輕，哪怕我教到最輕，其實我都唔覺得佢特別輕。但係就個 feedback 唔多，基本上冇乜啦。可以咁樣理解啦。但係呢，佢係一個好 sensitive 嘅軚盤，除咗一開始嗰一兩度係虛嘅之外呢，其實佢成個軚盤嘅指向係非常之 sensitive 嘅。我可以咁講，除咗 Tesla 之外，我未見過去到 sensitive 到呢個地步嘅。咁呢個大家亦都可以留意。跟住呢 Regen 就得意啦，佢有弱、中、強同埋有個 adaptive。咁我係強烈建議大家試下 adaptive，我覺得幾得意。佢弱就真係冇乜特別啦，偏弱啦，係啦，但係未至於去到冇啦。中同強咧，其實我覺得基本係冇分別嘅。真係爭好少好少好少，只不過係你放開電門，佢第一下介入嗰個力度嘅大細之後，你再慢流落去咧，其實基本上我覺得係差唔多。但係咧 adaptive 咧，如果大家有睇過我之前試其他有 adaptive regen 嘅車嘅話咧，好似我記得係 Audi e-tron，嗰啲 adaptive 係點嘅咧？佢係望住前面有冇車，如果前面冇車咧，佢就個 regen 就唔係俾你。但係如果前面佢見到有車嘅話咧，嗰個 regen 就會突然間變強。咁其實你係有啲難適應，同埋我會覺得我唔係好信佢嘅，即係我放腳然之後睇住個中亞車嗰度，咁我最後我自己都會再踩翻 brake。咁所以我覺得嗰種嘅 adaptive 咧係冇乜用。但係咧，今日試呢個 adaptive regen 咧，我覺得佢應該有兩個地方嘅。第一就係佢會睇個路究竟係斜落去啊、斜上去一定係平路咧，佢會調整佢嘅 regen 個強度啦。再加上佢係有望前面車嘅，而且兩個個平衡係做得幾好，即係話我會可以相信呢個 adaptive regen 唔會俾太多 surprise 我，因為其實你弱同強係唔緊要嘅，個人選擇，但係你唔好喺我以為你弱嘅時候你強，我以為你強嘅時候你弱。佢係冇乜嗰種好突發嘅 surprise 嘅，所以我覺得大家可以真係試一試。另外咧，呢個車係有one pedal drive 嘅，佢直頭係有呢個 one pedal drive 嘅 mode，亦都我覺得係信得過嘅。咁所以呢架車嘅我個人 recommend 嘅 setting 咧，就係你一係就直接着 one pedal drive。咁佢嗰啲 regen 啊嗰啲就冇晒，冇得 set 㗎啦。咁 OK 嘅。又或者如果你唔行 one pedal drive 嘅話咧，你直接開嗰個 adaptive 嘅 regen，我覺得都係一個幾好嘅選擇。最後咧有啲嘢要吐槽啦，就係咧
MG 嘅車，我終於少有地見到有壞擋波棍。終於唔使喺呢個中間個 console 位有0000，因為咧我每一次翻嚟呢個位泊車咧，其實我就要前後幾次，咁咧我真係好唔中意嗰個00嘅轉波。咁呢個係啦，從善如流。其實你問我咧，MG 咁多款車，即係我由早期嘅 ZS 啊、MG5 啊一路試到而家呢一部，你問我係咪好驚喜、好特別？其實佢每一架車都唔算好特別嘅，駕駛感係強嘅。尤其譬如即係之前另外一部 MG4 咧，係好揸嘅，駕駛感嚟講係真係好揸嘅。咁但係咧，你問車內嘅功能啊嗰樣嘢咧，其實不嬲 MG 都係相對弱少少。咁所以咧，佢點講咧？去到呢一架車，佢終於係每一次都係從善如流地。你之前覺得佢中間嗰個即係娛樂屏反應慢咩？細個咩？佢又搞翻大啲俾你。你覺得嗰啲掣位擺得唔好咩？佢又俾翻你。冷氣出風口啲掣唔好咩？佢今次又做得幾好。即係話佢每一代車咧，其實佢都有啲進步。但係你話每一款車，譬如我今次試呢部，同埋上次試嗰部MG ZS5，你話係咪好大分別咧？老實說，我覺得唔算好大分別嘅，係啦。咁真係睇你中意邊個 style 啊，邊個形狀。因為好簡單講，就係佢每一部車基本上都係同一個底盤、同一套電池，笠個唔同嘅殼落去，跟住內籠嘅嘢其實係譬如軚盤呢啲咧，每一次見到都係一模一樣。咁單從呢部車嚟講咧，其實算係一個幾好嘅嘗試。因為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咧，就係其實 MG 呢個品牌咧，以前嗰堆車咧，其實喺國內唔算好賣得嘅，即係相對少啦，可以咁講。但係咧喺英國喺歐洲咧，其實係都真係幾賣得嘅。然之後咧，今次呢一架MG4 Urban 咧就調翻轉啦，喺中國咧係突然間爆起上嚟，好好賣，因為以佢呢一個即係相對低嘅定價，成個內籠嘅功能，即係話咧，內地人普遍都唔太着重嗰個駕駛感，但係佢哋會着重啲內籠啊、啲設備啊嗰啲嘢。咁所以咧，今次 MG 其實係 hit 中咗個 market 嘅。咁所以咧，呢部 MG4 Urban 嚟到香港，我覺得多少少都會啱一大堆香港人，尤其家庭客嘅口味咯。咁最後係啦，都係嗰句，即係呢架車賣唔賣得，我覺得好睇價錢。我俾少 reference，因為其實我未收到正式定價，但係咧呢架車喺英國咧係賣緊23,000英鎊。咁我當對10啦，唔好當對11啦。咁理論上應該23萬，但係好老實講，我覺得如果跟英國定價咧，有啲偏貴嘅。咁調翻轉呢架車喺國內嗰個價錢係講緊6萬8起，但係唔係呢個 spec 啦。all the way 去到10萬，咁所以其實就係10萬去到23萬之中攞個平衡點。估計我斷估啦，應該 slightly 低過20萬，係一個我自己覺得估算嘅一個比較合理嘅定價範圍。咁即管睇下佢係咪啦。如果係嘅話咧，咁佢嘅同級對手就有幾部啦。Ion UT 啦，Atto 2、Atto 3之間啦，我覺得都可以即係鬥一番啦，叫做。咁所以就係咯，有興趣就試下咯。我覺得部部都試下。每架車我都覺得有啲可能啱唔同人嘅地方。譬如呢架車其實好 all-rounded，佢相對駕駛上比起其他品牌係相對劈得嘅。係咯，差唔多。呢個車係，總之個感覺就係好抵食。但係喺後一換一年代，你的確好難同仲有一換一補貼嘅時候相提並論。但係既然而家已經即係冇咗稅務寬減之後，咁其實呢個車嘅定價係，我覺得佢應該會係一個幾有競爭力，但係就真係要睇佢喺嗰條線嘅
平啲定貴啲，就會好影響佢銷路咯。係咯，差唔多係咁啦，再傾，拜拜。